唉，我有件點解啊？比較真實啦，比較接地氣咯。你等等我先啊！呢、個人話咧，阿小丸你同華哥一齊直播風月愛情夜啊，咪整呢啲嘢，唔好整阿華哥出嚟好唔好？瞓，你講啊！咁我有件事想同你講嘅，我呢度有啲家事要處理啊，我外父啊，前幾日啊就爆血管啊佢。咁慘？係啊，咁我老婆啊，而家有咗8個幾月啦，叫佢準備生得啦。佢話要翻去睇佢喎。點解唔可以翻去睇佢咩？8個幾月你都要翻去噶，如果外父有事嘅。咁但係過2日我阿媽又生日喎。真生日定係假生日先？真噶，擺晒，叫咗幾廿圍人過嚟過嚟食飯噶嘛。叫咗幾圍啊？圍村啊定係酒樓啊？喺村啊，30-40圍噶，搞晒大龍鳳啊、舞獅啊啲嘢，樣樣都嚟晒嘅。舞獅都有？係啊。等我估下你邊度人先？邊度做生日舞獅嘅？佛山咯。係啊。咁而家我啲人都通知晒啦，佢話嗌翻去。唉，你知道啊，佢得我粒仔啫嘛，咁你個新抱唔喺度，邊似樣嘅啫，係咪先？咁而家佢話要翻去喎，喂佢住海邊噶。海邊即邊度？成6個鐘嗰度咯。邊度啊？來回12個鐘啊要，唉喺茂名嗰度啊。哦，你娶咗個茂名妹？係啊，啲電白嗰度差唔多啦，反正啊，翻去又遠咯喎。咁佢本身佢有阿哥噶嘛，咁阿哥搞掂得啦。有幾多個哥哥？2個咯。咁咪陪住咋係咪？咁喂，你知道喎，佢翻去解決唔到問題噶嘛，係咪？佢係咪醫生？唉，咁我而家全世界人都反對噶。咁過2日我阿媽生日啦，咁我阿媽知道咗啊，而家佢好唔開心啊。唉，你話點處理呢件事啊？點處理啊？咁你咪等你老婆翻去啦。點處理啊？咁佢而家翻咗去未啊？未啊，走咗啦，已經係翻咗去啦。唉，未啊？佢而家有滴滴啊，我話唔答佢啊，佢滴滴都去喎。哎呀，真係服佢我。咁咪翻去咪得咯？咁點解你唔跟住翻去啊？點可以翻去啊？我媽生日。因為我哋之前咧都有過你咁樣嘅案例嘅，但係咧我唔忘記咗呢個人喺邊度。哦。真係嘅，一樣嘅，同你差唔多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佢邊度嘅。唉，而家主要啊，佢啲都要翻去啊。咁而家翻去，喂，你我而家叫佢翻嚟，佢又唔翻，我而家想同佢離婚添啊！講時講，真係。咁你好鳩屎咩？你同人哋離婚，你有因咩同人哋離婚咧？咁鳩屎。佢唔聽我講咯。點唔聽你講啊？我又高大靚仔，真係啊！佢又收得又唔肉又唔靚女。咁你點解要娶人哋翻嚟咧？如果係咁樣嘅。呢啲嘢有時講緣分嘅。咁你講緣分，咁有咗 BB 咯？你第一胎定係第二胎？第一個啊。咁第一胎都有咗 BB 咯，咁點解要離婚咁鳩屎啊你？唉，咁而家我就唔知點樣。即係你屋企好有錢，好巴閉。係啊，梗有啲嘅，有翻咁上下。喂，你冇翻咁上下，點可以請到幾廿圍個人過嚟擺大手啊？咁鳩屎啊你！梗係啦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請翻幾廿圍，所以嗱，你等等我啦，咁你聽下啲街坊點講啦。喂 ，Hello， 小婉。你好。屌上面個哥哥，你阿媽生日年年都喺度生啊！屌你外父爆血管唔係年年都爆得可以救得翻噶，真係我屌你先！仲話你老婆依家大住到8個月，你都唔車你老婆翻去，你仲話同你離婚？唔通你高大靚仔，你有2條鐵噶？真係頂你個掣啊！真係。你幾時啊？咁你話佢係打的，佢係今日打的翻去係咪？係啊。咁你仲唔打過去？咁你連上嚟把撚啊？喂，佢而家仲喺路上嘅話咧，佢唔知出發未喎？佢又唔聽我電話喎。我想你打電話俾佢喎，而家係。我點打電話俾佢啊？我發個電話號碼俾你處理得啦。我知你好有能力噶嘛。咁我哥哥，我想問你係咪叫阿小娟打咗就叫你老婆搬？依家打咗啲啦，上咗啲啦，係咪叫你老婆半路落車之後你過去車佢翻屋企係咪？都可以噶，喂！但係依家主要係冇個新抱喺屋企啊，唔得噶嘛。點解唔得咧？
喂，呢啲人點樣睇我哋屋企啊？我你哋屋企有咁搞笑嘅，你真係人哋老豆入咗院，爆咗血管入咗院，你就話有大佬喺度睇，喂個小月啊媽又唔係醫生。小袁姐姐你好啊，係你幫我打去銀行咧，整住叫佢打住500萬億嚟俾我先啦。你都發我知你好叻，好本事噶，好唔好啊你都？知而鳩撚柒線嘅。跟住去再去第二間銀行整住600億嚟先啦。你問佢啦，呢個我銀行哥哥。戶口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啊。下邊個哥哥，上邊個哥哥靚仔啊，佢有幾百我知你好有本事㗎真嘅，你講呢啲係咪假嘅亂嚟？你吹脹啊，你吹脹吹得大啲啊嘛，去。我其實咧，我唔知你上嚟混吉啊，定係點樣啊，哥哥。如果真係嘅，你就喳臨走翻過去喎，唔係講笑嘅喎。呢啲人命關天嘅嘢。喂，而家爆血管，佢都昏迷嘅，佢翻做乜嘢啫？喂，加上佢假過嚟我想問下你咧，如果你阿媽係咁樣咧，你會點算啊？我阿媽都係咁啦，探望下佢咯。咁咪就係咯，咁點解人哋你個外父爆血管咧，你唔行去探望啊？而家視頻通話就得噶啦，你翻去做乜鬼啫？咁鬼遠好似你咁講，我又唔想插柒你嘅話俾你知啊！真係屌你冇信啊！真係，你可以視頻咁，你叫你阿媽做大壽，同你老婆視頻咪得咯，使鳩個心冇喺度啊！我而家問你嘅啫，其實我就問你啫，哥哥，問你一句話，咁如果你阿媽有事咧，咁你嘅新抱，如果你人哋個外父咧生日咧，你過咗去咧，你走唔走翻過嚟睇下？我問你一句話嘅啫。喂，我阿媽唔同噶，點唔同咧？鐵啊！嫁出去個女係潑出去個水嚟噶啦。你阿媽有兩個窿啊？唔同。咁我又問你啦，你有冇家姐啊定係妹啊？有啊，我有2個家姐啊。咁得啦，咁你2個家姐，咁你阿媽有重大疾病或者係爆血管嘅時候，你2個家姐翻唔翻嚟睇啊？咁我唔知喎，我阿媽而家未有病，我猜過你啊，講呢啲。咁如果有事咧，有事咁，你想唔想佢翻過嚟睇啊？如果太遠啊，唔翻噶啦，俾啲錢就係啦。喂，我都仲有俾錢，我打咗2000蚊翻去俾佢噶嘛。喂，人唔到嘅錢都到啦，係嘛？你2000蚊大晒噶，俾幾多啫？嗱，阿叔，老婆係你嘅，呢個老婆係你嘅，唔係我哋嘅。我就問你啦，將來有一日你瞓低咗，咁你老婆都可以唔理你啦。佢連生佢個老豆都唔理啊，佢仲鬼會理你啊？喂，哥哥啊，嗱，你啱啱話咧，哥哥啊，嗱，你啱話，你個媽做生日，個老婆唔喺度，啲人點睇你？如果你哋村啲人知道你個外父中咗咩風，然之後你老婆仲係唔翻去，仲喺企喺度同你阿媽做壽，成條村啲人就會指住你老婆嚟鬧。哎呀，而家冇咁蒙塞噶啦，啲人好開通噶。喂，阿叔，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咁係咪真係咁蒙塞啊？阿叔，我想問下你嘅，你而家老婆以後你擺酒係咪想收利是啊？喂，咁唔係啊！喂，乜你三姑六婆解決問題噶嘛？喂，我又唔係醫生。喂，而家我想我佛山好似好叻係咪嘅，我40萬翻嚟好噶嘛？阿叔，小賢，你好叻㗎，你有能力乜嘢三姑六你同我婆啫追翻40萬翻嚟。我真係冇能力嘅大佬，佢而家喺邊度我都唔知啊！最多我想去馬來西亞㗎啦。如果話你有能力，我相信你嘅。我真係冇咁嘅能力，你以為我神嚟嘅？你個神婆啊得啫。衰到連個老豆佛山唔收禮嘅喎，以後都唔理你。佛山係唔收禮嘅，我哋唔收禮噶嘛。係咪唔收禮嘅佛山？嚟啊！喂，你三姑六婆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咧？我而家要處理問題喎，你而家將個問題越搞越大喎。唔係越搞越大啊！我係話俾你知啊，其實你連上嚟嚇，連上嚟。如果俾我嘅話咧，我而家今日咧留夜過去茂名。過到茂名咧，我唔知道，我哋呢度咧就4個鐘嘅啫。你話你嗰度6個鐘，我唔知咩卡地方嚇。到湛江嗰度啊嘛，好遠，就邊嗰度啊，好遠嘅。唉，遠咪啫喺嗰度。依家仲要啊！你有冇睇新聞啊？洪水啊，可能會影響佢嗰度啊！唉，廣西搞。你哋黐孖筋㗎，洪水係廣西啊，廣西高高，地理都未學識。我估計你都係西潮㗎啦。我唔中意嗰度嘅。唔中意你又咁你儲嗰個老婆？哎呀，咁佢登記嗰陣先知㗎。你要死你肯定係冇人嫁你，你先至執翻件啦。梗係啦，我講明係佛山潮位嚟嘅，成個有1.8米高。係啊，佛山潮位，你知唔知佛山潮位？肯定係佛山嘅，唔使講啊，佢佛山嘅，聽佢啲口音都似啊。
係咯，咪就係咯，所以啊，喂，而家我主要係我懷疑一樣嘢，翻去係冇作用嘅，加上我呢度喺條村度有頭有面噶嘛。你好有錢嘅咩？有咩頭有咩面啊？咁肯定有翻咁上下一官半職噶啦，喺村度。我話俾你知死緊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我話俾你知，你死火，我話俾你靚仔。因為咧，如果你錄音咧，你一講一官半職嘅話咧，你就死梗。我話俾你知，你信唔信啊？如果你啲咁人啊，做咁一官半職啊，真係禍國殃民啊！你閪佬唔係講笑佢嘅。吹啦，咁嘅格局點去做呢樣嘢又話啊？自己有頭有面，先擺個20-30圍，有幾有頭有面啊！唔可以擺太多㗎嘛，會俾人哋告你係咪㗎。衰？你唔係你個朵衰晒啊，全村衰晒啊！好難講啊，呢個閪佬而。家就係我哋你啲咁嘅人點會又有咩有頭有面啫？有頭有面先儲個外地妹，你真係有頭有面都儲本地啦。佢真係佛山本地人嚟嘅，呢個唔係吹水啊！呢啲唔係啊，我話佢有頭有面啊，儲本地啦，點解娶外地啫？咁取其實外地都幾好㗎茂名嗰邊啲女仔都幾好㗎正常啫。但係係啊茂名有頭女仔好㗎有面先擺個20-30圍，好似擺咗兩三千圍咁嘅閪樣喎，真係講嘢。你條村都唔知30圍啦。係啊，喂，擺個20-30圍做大壽唔代喎。表唔代表冇請晒所有人㗎喎。佢屌你一官半職啊，求其啊，就算好自己村嗰啲人啦，都擺得10圍8圍啦，都佔咗，你仲擺到嗱，我唔知你真係假。如果俾我嘅話咧，我即係你我話俾你知啊，俾我嚇，我做女婿嘅，自己嗰個邊個有事，自己個外父有事，死去俾2000蚊喎，你真係唔配啊！你應該唔配有老婆，我講真你閪佬。俾咗2000蚊啊，小婉仲可以講到好似俾咗20皮咁啊！算啦，咁咪個人種嚟咗就算啦。 20-30圍一個生產隊都話唔夠錯啦。喂，佢啲大佬啊，仲一毛不拔啊，你唔知道點一毛不拔啊？咩都唔理咯。你又知，你又知，所以佢咩都唔理，所以我老婆先至翻去啫嘛。你點知㗎？你都傻，你想住人哋啊你自己老豆老母有事唔翻去睇啊？唔好你好似你咁冷血啦！我啲唔係叫冷血，呢啲係要睇你連情況翻去都未翻去睇，你又點知人哋咁多事啫？咩都係你把嘴啊，叔啊，嗰個叔把嘴冇佢震。喂，一官半職，企喺門口嗰度棟企喺度做保安。唔係啊，嗰啲咪一官半職咯。唔係啊，叔，俾個更好嘅職位你啦，俾你做守村人啦。你知唔知咩叫守村人啊？喂，守村人啲傻仔嚟嘅喎，嗰啲係。係啊，冇老婆㗎。咁你都冇燉得晒你都知道嘅，你唔人蠢得晒嘅。你我哋村梗係有呢啲人啦，點會冇啫？我咪你咯我經常啊請佢食飯嘅，你哋係咪以你為首啊唔好講呢啲嘢啦。而家係咪發生喺你哋身上？原來咁係發生喺你身上。原來你條村嗰啲人真係咁樣叫你㗎？唔係，我聽你把聲好似有啲似大叻人咧。哎呀，你唔好理我邊啲人咯，佛山人就牙齒當金使嘅。小好衰佛山人啦，好心你領。試下嗱，你試下拎你隻牙齒出嚟當金使睇，俾人打落你啊嗱，牙齒當金使。你講幾都唔係人啊嘛，而家講你知嘅大有幾哥。多個女婿啊願意俾錢外父㗎？唉，我呢啲行好快㗎嘛我哋未見過邊個女婿唔肯俾錢外父咯，咁丟架咯，除非窮到窿喂，啊！講下你老公啊，你老公咁樣好心你要下啲面啊你到底點嘅哥哥？我問你，你而家到底點？佢而家啱啱走係咪？而家唔知係咪喺路上啊？而家我打電話佢唔聽啊，想你咁咪直接翻去啦，講咁多。如果俾我就直接翻去啦，你都戇居居嘅，你又係嗰個傻西。我媽講㗎嘛，我唔可以離開我阿媽㗎，一定要俾你面。假奶嚟假㗎？奶啊！你叫你老母聽你係電話，咪晚黑你係咪晚黑咪食完阿媽嘅奶先瞓覺㗎？着係咪啊？叫你老母啊！就呢個同你一鬼一樣講啲嘢。叫你老母聽電話，你老母喺咪隔離？你阿媽揾條鐵鏈鎖住你㗎？我媽唔得閒咩？屌！唔係啊，你阿媽係咪揾條你唔好鐵鏈鎖賴你阿媽住你㗎？啦！你老母喺咪隔離啊？你老母喺咪隔離？都唔係男人嚟係啊，唔嘅。係啊，分開住嘛。我想問下，你咪答我啊！你晚黑係咪食隻媽嘅奶先瞓得着啊？屌，又有奶飲，又仲有奶飲啊！真係多鳩魚嘅你。哎好難講啊！而家呢個世界乜嘢都有得發生嘅，分分鐘嗰個真係你嚟㗎。點啊？點啊？你而家打過去咧，你就有機會咧，就同個老婆會好嘅8個幾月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個老婆跟人姓，個仔亦都跟人姓。有乜可能啊？都唔似樣啦，真係唔嚟啊！唔似樣大把人要我同你講，你到底想點嘅連上嚟？我而家想你幫我勸下佢，叫佢唔好去。聽我講一個好。唔係，所以我聽你講，如果唔去嗰個女人咧，就真係唔係人啦。你講啊，你想？啊，
你呢啲係人渣嚟，又講係咩佛山人又話幾有隻村有2000蚊，係錢咩？飲個酒茶差唔多啦，插頭。你邊度人嚟嘅理想？邊度人啊你？飲餐茶2000蚊，你食乳豬啊、龍蝦啊你？屌你老母你冇！死火！唔得，呢個講錯嘢。食唔起咋？人哋飲茶1-2千蚊有乜出奇啫？你自己食唔起窮。我俾個人情嘅彩禮都唔少啦，唉，喂我冇俾啊，88,800啊。好心你唔好以為自己好大啦，阿叔老氣啊！喂我啲30幾歲啫喎，你講阿叔。你就嚟做老豆啦，好心你積啲得唔得啊？你唔可以咁樣嘅哥哥，我估計個女仔咧應該係倒貼嫁過去嘅。我唔夠膽講嘢。係啊，咁我得翻同我同你啦，咁啊真係唯有一雙一對啦。係一上一對，啱先個理想講錯嘢。得啦，咁唯有等下一個啦。唔好啊，唱歌先好唔好？嚟。